咧另外我就又係練背啊。咁呢個叫做 single arm 嘅 dumbbell row 啦，咁都係練個背闊肌嘅。咁因為點解我要特登去搞呢個動作咧？就係、好多人都做錯嘅。通常咧啲人就會揾呢個 bench 啦，一個平板啦，咁就會係將隻腳擺上去嘅。擺上去之後咧，譬如我而家練右邊啦，我就左腳擺上去 bench 嗰度。咁咧就係、隻手做一個支撐點，伸展咗個背脊，你喺側邊先影到喎。側邊係啦，伸展個背脊。之後就將個啞鈴擺前少少啦，之後就拉上嚟，做一個弧形咁樣拉上嚟啦。之後收一收個肩胛向上，手踭去到頂峰嘅時候咧，大約90度。之後個背脊收一收，之後就慢慢放快拉上嚟，係啦。咁通常咧，有啲人錯咩咧？就係 even 係有時有啲健身教練去帶住嗰啲學生都有啲問題，個背脊冇伸展到，個 hip 屈晒落嚟。咁樣去做，唔係練唔到個背嘅，但係咧，你冇伸展到個背脊咧，嗰、個背脊嗰個張力會低咗。你同埋個力臂都會短咗啦。你咁樣伸展咗個背咧，之後做咧，個力臂係長好多嘅。同埋咧，好多時啲人咧，嗰個腰啊，嗰條腰椎咧扭歪咗，不如扭個籮柚啊咁樣去做咧，都係唔好，因為咁樣會整親個尾龍骨嘅。咁所以一定要係。嗰個脊骨要直，之後咧要伸展咗個背，係啦，個腳係大約係90度，呢、個位係90度，咁樣拉翻上嚟先係為之靚嘅。OK。